我同人啦。頭先咧揾咗紅茶啦，佢唔聽電話。咁算喎。冇嘢，繼續玩。頭先啱啱過咗一個夜晚啦，一出嚟就執到一個蘿蔔。一出嚟講好似理所當然。加埋咧好彩啫。我去打龜爬打唔到添。喂！喂！冇引爆佢啊你！打唔到啊同學。擺住好金㗎，唔好過嚟啊！繼續啊！早啲完啦嚇。好啦，我承認我甩咗。你衰！佢冇打龜爬啦。哎，冇啊，好痛！做乜啊，冰冰？係衰有叻㗎。我開咗 game 就叻啊，正常啦。幾多個人啊？我得3個。好啦，我住山窿啦。你邊啊？我又揾你。你咪山頂啊？山頂落咗下面。山頂山腳。嚇！我住山窿。好難揾你㗎喎。我揾到個礦洞喎。有冇封住佢啊？邊個封咗佢？一嚿。一嚿。好大嚿，有咩分別啊？冇啊。咁可唔可以唔好廢話咧？唔得喎。吓？你呢條好似好高嘅。下次有約啊！同學，我嚟揾你啦。冇晒睇嚟。我嚟揾你啦。你咁多火把嘅。冰冰我見到。又上咗去啊！我嚟揾你啦，邊個？個梅咯。02頭先你見到啲咩㗎？咩啊？見到幾多枚啊？同學，你好漏打啊！冇，事實嚟嘅啫。冰冰，我哋一齊 SM 佢，得到嘅財物一半。得唔得喎 half part。SM 係唔啱㗎。咁啊，鐵劍單挑你射劍。咁都唔啱㗎。我鑽石劍 VS 你鐵劍。超開 Q 冇。都冇，仲要用埋全身轉裝。超 Q 冇無敵㗎。你真有叻㗎。繼續啊！眼靜啲。只需得嗰個垃圾電話。雖然我唔可以話，因為好多人應該都會用紅米。點啊？點啊？你做乜你喺上面？有冇摘啲太陽花翻嚟啊？菊花添。啱唔啱啊？邊度嚟㗎？咪問你菊花啱唔啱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差唔多。有個衰人拋棄咗我。邊個？你咯。你去咗邊啊？屎忽度。我見到你，見到你，見到你。咁我走先。鬱金香，我最中意嘅金香。唔好走啦！要生存㗎。唔走咪唔走。哎呀，出咗添。想點啊你？咁啫嘛。冰！哇！執啊執啊！翻晒啲嘢嚟啊！執唔到嘅，消失咗啦。整你俾翻晒啲嘢嚟啊！你執晒。我俾翻你，我俾翻你。我啲武器仲寫喺晒入邊㗎。頂 SM 啊！蘋果我嘅。唔啊！我食。喂，拎翻晒啲嘢嚟啊！喂，你呢個蘋果無敵㗎，點解我食咗3次仲有嘅？拎翻晒啲嘢嚟啊！無敵蘋果嚟㗎喎。俾翻晒啲裝備嚟啊！啲泥啊、石嗰啲鐵啊，俾翻晒。你邊度揾到我先？等你笠晒我啲嘢。答案係啊，同學，你自私啊！
咪走啊！喺度叫雞，誒係咪又嚟挑戰我啊？頂你個掣！樂意奉陪。愛國愛國。大 game，好啊！我睇下發生咩事先啦，拜拜。